各位觀眾可以翻嚟殺手觀世界啦！今日又到解答問題時間啦喎。今日咧我哋揀選咗一條問題，但係條問題咧頗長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只係解答一條問題啫。想請教美股納指嘅，佢想問咧就短線同埋長線嘅走勢。短線咧就1至3個月之內，長線咧就係6至12個月之內嘅走勢。另外咧，佢想問下啦，明年咧聯儲局咧嘅主席咧就阿鮑威爾咧任期滿啦，就要換人啦。咁佢想問下咧，美股3個指數嘅大方向咧，大概會點樣走咧 ？OK， 嗱，而家個美股咧，大家都見到過去由今年年頭或者係特朗普上咗任1月20號之後，佢因為搞好多樣嘢，多到不得了，係譬如嗰個 tariff 啦。咁個 tariff 咧就一開頭就攞塊嘢出嚟啦，喺個莊園定係白宮出邊嘅草坪嗰度。不過而家白宮草坪咧俾佢打爛晒噶啦，曹基準備整個皇宮啊嘛。咁咧 anyway， 喺嗰度攞塊板出嚟，煞有介事咁話呢班友仔一路咧都係攞咗我哋美國嘅便宜。嗱，同啲人民咁講，咁佢先至可以推行嗰啲嘢噶嘛。咁咧嗱，而家佢哋出口俾我，累到我係呢個貿赤咧，即係佢出口俾我，永遠多過我出翻口俾佢。咁所以咧，即係佢呃咗我錢啦，對我哋成個美國係唔公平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唔係話要點樣問題，我係要改變呢一個咁嘅情況。你哋睇下啦，嗱，中國其實入口幾多落嚟我哋嗰度，即係出口俾我哋入口同佢買咗幾多樣嘢，而佢哋只係買翻幾多樣嘢，咁我哋咪有個貿赤咯。咁其他好多國家都係，歐洲又係，東南亞、越南冚唪唥都係。咁咧，其實佢講呢樣嘢係冇計到 AI， 冇計到半導體冚唪唥呢啲咁嘅科技嘅嘢，同埋咧嗰啲媒體嘅嘢，嗰啲唔係逐件去你見到去買去賣噶嘛，你係收咗人錢噶嘛，嗰啲 system 啊，所有嘅嘢，但係佢呢啲又唔計，咁淨係計呢啲，佢又唔計嗰啲軍火賣俾人嗰啲，咁即係話咧，佢根本係取巧咯。咁佢個取巧咧，就而家搞到全世界都要俾錢佢。其實佢呢個方法即係叫做搶錢，向全世界搶錢。咁後來咧，亦都發覺到原來美國個財政咧係真係千瘡百孔，好唔掂啦。OK， 所以佢唔搶唔得啦。咁但係咧，佢就唔認係搶錢，就係話人哋恰佢。咁其實佢一路都恰咗我哋中國，恰咗其他嘅地方。冚唪唥咧，嗰啲人民嘅血汗錢，賤平賤賤，將啲嘢賣俾佢，佢享受咗啦，個平靚正啦，而家就調翻轉嚟，係鬧翻人哋取佢便宜，有個貿赤，出口入口嘅貿赤。咁嗱，呢個我講咗好多次，但係我唔講，我條氣唔順啊，因為佢係咁樣係誣衊將呢個嘢。咁而家其實咧，就算係高等法院咧，佢自己嘅高等法院咧，都發覺呢樣嘢係唔啱嘅。點解咧？巴菲特一早已經出嚟講，你個 tariff 咧，其實已經同人哋宣咗戰噶啦，只係你打呢個仗咧，就唔係用飛機大炮，而係用搞亂人哋嘅金融，係夾硬執條死罪俾人哋，話人哋恰咗你。你美國點會俾人恰啊？只有你恰人噶嘛，係咪先？由頭至尾大家都知噶啦。但係啲人咧，啲人民咧就聽到。就入耳嘅呢啲，咁所以咧咪俾佢去做，等佢去做。咁而家咧亦都發現佢而家呢個關稅嘅收入係比過去咁多年以嚟都多嘅，但係呃翻嚟嘅，係偷呃拐騙。OK 嗱，咁 anyway， 我點解講呢樣嘢先咧？因為而家嚟講美國嘅財政。如果冇咗呢個關稅，一早已經冧咗檔啦。咁而家有呢個關稅咧，就有多咗一個收入，而且越嚟越離譜嘅收入。點樣越嚟越離譜法咧？嗱，佢對嗰啲一路係唔出聲，任佢恰嘅嗰啲國家，例如日本，
南韓啊，啱啱呢單嘢我要講，因為係啱啱發生嘅啫。因為佢去咗東南亞，就通道要威脅人哋，第一要搞掂同佢合作做嗰個稀土。嗱，先未去之前就同澳洲簽咗 ，OK， 因為澳洲都有啲稀土可以掘出嚟嘅，跟住就去馬來西亞又簽埋，咁馬來西亞已經出嚟講咗，佢同我講，如果我唔簽，佢就將我個關稅加咁，即係佢係利用咗呢個 tariff 咧，係用武器去威脅人哋做乜嘢？嗱，去威脅人哋一開頭嘅時候就係叫晒啲人咧入去同佢商討，咁然之後就話嗱個條件就係嗱，而家你就30，譬如或者29，但係如果你肯唔同中國，你肯同中國脫離關係，所有嘅咁就我會減你，但係減幾多又唔話俾人哋聽。咁即係佢係利用呢個嚟到搞中國嘅 ，OK？ 佢個原意咁所以問題佢而家用呢個直頭咧係可以話向所有全世界係宣咗戰噶啦，係利用呢個 tariff 去做武器。嗱，呢個樣嘢咧，如果佢真係能夠呃晒全世界，如果佢係能夠係真係賺咗好多錢 ，that's great，OK？即係 great for USA，OK？但係我睇咧呢樣嘢臨到尾咧都有好多後遺症喺度。咁但係呢樣嘢咧就令到個股市升啦。而家翻嚟個股市嗰度啦，咁咧亦都令到佢嗰啲股份，尤其是係納斯達呢個 AI 呢個半導體同埋iPhone 啊，冚唪唥呢啲咁嘅有科技喺度嘅股份就係咁升，係咁升。咁咧，但係咁升，你都要有樣嘢喺後邊去支撐噶嘛，就係佢要威逼利誘聯儲局一定要大幅減息。咁雖然而家都未曾威脅到咁嘅程度，但係終於鮑威爾都減咗一次。咁啱啱最近咧，亦都減多一次啦。最近嘅呢一次呢個10月份嘅。咁 anyway。好多已經係喺個股壇度生活啦，或者係乜嘢咧喺度行噶啦。OK， 佢哋就覺得呢個減息咧係會繼續減落去嘅。點解咧？佢哋都冇估錯，因為而家咧 Donald Trump 佢明知道呢個鮑威爾咧出年5月就個任期完噶啦，咁完咗佢就大晒噶啦。點解咧？因為佢而家已經整咗幾個人喺度係同佢坐喺佢嗰邊嘅，咁啊利用所有嘅方法威逼利誘人哋，有啲咧就要開除人哋，話人哋喺嗰啲嗱，我而家發覺咧美國嘅房屋貸款咧嗰啲有啲地位嘅人咧，佢哋咧都識得取巧嘅，點樣買2間3間屋，咁佢咧係唯一第一間咧就可以嗰個銀行俾佢嘅利率低啲嘅，咁佢咧又會第二間係 holiday home 啊，又呢樣啊，直頭又亂咁報，咁所以咧係有好多呢啲咁嘅犯咗罪嘅。佢而家就其實幾個一個 Lisa Cook，同埋而家就算佢係起訴嗰個Letitia James， 因為係搞過佢，使到佢係有成34宗罪嘅，冚唪唥就報復，就要告翻佢哋轉頭，同埋咧就話佢哋喺查到佢哋嗰啲貸款咧，房屋貸款係銀行，係呢樣嗰樣。咁其實呢樣嘢非常之普遍。我諗佢如果想揾邊個出嚟，其實好容易揾到嘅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咧，而家就係一路就想喺聯儲局就踢走幾個，因為聯儲局大家都知道每一次議息咧都係要投票嘅，咁都係嗰9個人到嘅啫。咁咧就如果大多數都係投唔喐，維持不變，咁嗰個月就維持不變。如果大多數都係投減0.25或者加0.25，咁亦都係根據嗰個投票而嚟。咁如果佢踢走起碼幾個，咁佢將自己嘅人擺落去，咁而家亦都真係證明佢係擺咗一個係明晃晃噶啦。因為咧佢搞到咧嗰個要辭職咁滯，咁咧辭咗職之後咧呢個就佢即刻就搬上場啦。咁另外嗰啲咧就話，如果你哋邊個係
想做聯儲局局長，因為等阿鮑威爾一任期到，咁咧就逼你上去啦。咁所以咧咪個個唔敢聽，好似呢個 Christopher Waller 呢一個 Michelle Bowman 呢兩個，佢係同佢講過嘢嘅，所以兩個咧不時都走出嚟咧，人哋話減0.25，佢就話減0.5 ，OK 半厘。咁咧另外嗰個已經係俾佢推咗上去嘅，叫做 Steve Bannon，佢咧亦都次咧都講到，你哋話減0.25啊，我又話減半厘。今次佢都係，今次啱啱過咗呢個議息，佢仍然都係話要減息半厘。但係今次好奇怪喎，今次咧有少少係我又意味到一樣嘢啦，竟然有一個係調翻轉係叫維持利率不變嘅，叫做 Jeffrey。嗱，我就諗啦，大隊都話減0.25咪嚟減定0.25咯，全世界統查係減0.25噶啦，10月份，咁佢哋亦都估中咗，啱啱出咗嚟幾日前嘅議息，亦都係真係減0.25。但係第一次嘅時候，佢出嚟講嗰個理由係，因為我見到嗰啲就業情況連續幾個月都唔掂啊，咁咧會影響到個經濟，咁所以咧我就減第一次嘅。咁咧，但係今次第二次咧，佢話佢都減，但係而家好留意到嗰個通脹企喺呢度係過高嘅。咁有啲記者問佢，咁12月會唔會再減啊？咁佢嗰句說話就好抵死嘅，佢話12月嘅 cut 咧，我諗係 far from OK 嘅，佢嘅意思即係話，如果12月要減咧，係似乎條路好遙遠啊。咁即係好婉轉講話，12月可能好大可能係會唔減息嘅。OK，嗱，如果唔係佢有呢一句咧，你睇到琴晚前晚啦，冚唪唥咧，啲股市一佢宣佈完出嚟咧，就會即刻升噶啦。但係而家唔係，因為喺當時咧，個個都等緊習近平同埋特朗普會面嘅。OK，因為個市咧，其實喺過去嗰個零月咧，財政部係經佢嗰個騎呢團隊嗰個財長阿 Scott Bessent 咧，就係干預個市場嘅，一路干預住嗰個尤其是係 Nasdaq。咁佢干預 Nasdaq 唔係淨止買起個指數，而且仲係喺後邊咧就谷到嗰啲 AI 同埋半導體非常之厲害，全部而家係搞緊埋堆去搞個 AI 嘅，差唔多每個人入邊都我身體有你，你身體有我嘅 ，OK， 係全部咧就急埋一大筆錢，就係佢初初上任嗰陣時，其中一樣嘢話要做就係要美國成為 AI 同埋半導體嘅 Kingdom，OK，Stargate 佢叫做。咁所以咧呢樣嘢咧一路嗱市呢個股民就係咁睇噶啦。既然國家係咁注重呢兩樣嘢，仲谷咁多錢落去，連嗰個 Intel 咧佢都有埋股份嘅，咁咪向好咯。好多樣嘢都咁跟住咧，一路咧直至到今次議息之前咧，成個市都覺得10月係一定減噶啦，而且仲會12月再減，有啲仲估到3次添噶。OK， 咁咧我唔知係點樣3次法啦，因為11月冇議息嘅。OK， 咁咧總言之，佢哋係覺得係個利息係一路跌落去，咁亦都好多人憧憬咧，終於特朗普會搞夠票數嘅人選喺嗰度投票，咁咧就嗰啲利息想唔大幅下跌都唔得啦。咁而且再諗深一層，鮑威爾係唔係喺明年5月都要辭職噶啦？咁佢擺嗰個落去咧，就肯定成個反轉噶啦。嗰個聯儲局就唔再係受到平時嗰種做法去決定嗰個加息同減息，而係完全由 Donald Trump 話晒事噶啦。佢中意點就點噶啦。OK， 咁所以咧，佢哋都覺得個市只會升不會跌。但係今次如果其中有一個嘅投票係投維持利率不變嘅，咁唔通 Jerome Powell 都有啲馬仔，又或者係有啲係跟佢嘅，
特登出嚟咁樣係要起碼有一票喺度，明知過唔到噶啦，即係話俾全世界聽嗱，我都覺得連今次減息都唔應該嘅咁樣。嗱，而家成個市咧係一個心理市，同埋係一個希望嘅市嚟嘅，唔係嗰個實實在在嘅業績啊，同埋其他嘅嘢嘅。OK， 業績嗰度咧，老實講句，有啲咧業績，如果你講嗰啲 small cap， 有啲咧業績唔好嘅出嚟反為係升，業績係好嘅反為係跌嘅。你如果睇嗰個 Russell 2000就係，咁你當然啦，你睇翻呢三隻大嘅指數，就似乎咧就係一路都係升，差唔多每個禮拜都創新高，有時咧連續幾日都創新高，標普破咗6900，呢個納斯達亦都破咗2600，連 US30 即係道瓊斯咧都破咗呢個47000，好耐啦，係由46000上嚟嘅。咁所以成個股市咧係一片大好嘅。咁我唔知係咪鮑威爾就係見咁樣可能係過高啦，咁就如果個股市過高，亦都會影響到個通脹啊。咁所以佢今次出嚟咧 warn 我哋嘅通脹。頭先嗰位仁兄問嘅係納斯達，咁納斯達咧係一路都係有升冇跌咁滯嘅。嗱，呢個勢咧，如果要 follow your trend is your friend 咧，我亦都唔夠膽去狂沽。老實講，但係咧，如果今次開始鮑威爾已經講咗係佢而家要睇翻個通脹，佢覺得個經濟係 OK 嘅，係唔會再跌啦，個就業情況亦都會 OK 嘅，佢覺得。咁所以咧，佢而家就轉移目標去嗰個通脹嗰度。咁即係話通脹，如果佢睇通脹多過呢個就業啊呢啲咧，咁佢就係唔會再減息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回答得非常之正確啊。其實佢自己講到明，如果你哋想12月再減息 ，far away 啊，佢話 far away 啊。咁呢個說話其實非常之緊要。咁嗱，而家嗰個市咧就話唔定。我其實講到尾咧，就係覺得個市咧係話唔定係會唔會升或者跌，不再講。你如果問到短線又會點，長線又會點？因為有好多因素冚唪唥交錯得非常之緊要，而且 Donald Trump 咧一路咧佢個花名都叫做 Taco。Trump always chickens out。咁咧每一樣嘢佢講咗又轉態好快脆嘅，一路佢都係咁樣做法嘅做嘢，咁亦都令到成個金融市場咧係無所適從，同埋呢個投資界亦都無所適從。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問呢句說話，我今日係答唔到你住。我哋仍然睇事情嘅發展。如果我話俾你聽，有人係睇得到嘅咧，都係希望噏中嘅啫。OK， 就算我啲大行都係，因為每一個人都有一樣嘢睇，有啲覺得呢個重啲，呢個重啲。但係我只係覺得，既然呢個市一路升，就係俾Donald Trump 一路係咁 sell。個利息會繼續落，會繼續落，會繼續落。就算而家唔落，第日我搞掂咗嗰個聯儲局都會落。OK， 嗱，咁呢個冇人俾到答案到而家都 OK。咁咧，同埋咧，利息會唔會真係咁樣落法咧？咁亦都有理由可以落，因為而家咧美國嘅 national debt 已經超過38萬億。咁你如果利息仍然高企嘅話咧，每個月要付出嘅利息係非常之高昂，好似舊年咧已經係超過1萬億噶啦，淨係個利息。咁呢1萬億其實可以用到好多樣嘢嘅地方嗰度。咁所以咧 ，Donald Trump 想個利息跌，亦都有佢嘅理由。如果唔係，佢唔會咁做，係咪先？咁所以呢啲咁嘅情況咧，係有好多喺後邊嚟，又有聯儲局究竟可唔可以維持個獨立性啦？如果唔維持得到，咁股市又升咯。利息又係咁減啦，係咪先？咁呢啲幾時先發生？由而家到5月，隨時都可以發生，亦都可以係去到接近5月先至發生。咁如果你要睇個時間，短期又點啊，中期又點啊？咁呢個咧係分分鐘會睇錯嘅嘢，我唔做嘅。OK，咁anyway，我係
唔好意思，我答你唔到。但係我哋會喺我哋啲視頻度，幾乎日日會俾到啲信息俾你哋，亦都會俾啲建議你哋。咁呢啲係可以話係短炒，而短炒咧就一日升一日跌，一日升一日跌，根本講唔到一定會升，一定會跌，同埋你要講邊日先，同埋有啲乜嘢宣佈出嚟先，嗰啲利息又會點先？同埋成個投資市場嗱，曾經一度個個去晒黃金嗰度，去晒白銀嗰度，其實好簡單，啲人成日問點解佢要跌翻落嚟？嗱，你每一樣嘢超買咁多次，日日都創新高，已經預定係會有調整嘅。咁呢個 number one。第二就係而家個 season 係年尾啦，原來聖誕就嚟到。通常咧聖誕嗰個月咧12月啲人收晒盤噶啦，有糊就食晒啦。咁你11月咧已經下個星期就到，咁所以咧我覺得11月有可能係會由現時嘅高點跌翻落去，同埋咧仲有好多 hedging 啊。嗱，今年嘅股市好怪啊，喺特朗普一上任之後嗰幾個月咧係跌嘅，咁咧跌咪個個跟住沽咯，點知突然間佢成日又話要減息，咁鮑威爾亦都順應潮流係減咗一次息，咁啊跟住又第二次，咁所以咧就係個個都覺得係會繼續減息，而歐洲停咗喺度唔減住噶啦，聽講到而家係日本仲有傳聞會加息添 ，OK？即係喺個息差上邊咧，美股係比其他嘅有利嘅，喺嗰個息差上邊係會越嚟越係咁收窄噶啦。OK，咁所以咧，我覺得就係個希望係會升，個個都仲係佢係因為希望而升嘅，過去嗰幾個月都係 OK， 仲要咧跟住嗰啲 result 出嚟睇下實唔實 sustain 都好。同埋咧 ，Treasury 嗰邊會唔會好似過去呢個零兩個月咁係咁 push 咗上去？同埋咧，仲有一啲人就係喺頭先我講Donald Trump 一上場嗰幾個月係跌嘅個股市係空咗，咁但係佢哋唔係喺現貨嗰度買翻，就用個指數去 hedge 啊。咁啊，但係呢個 hedge 咧，我睇臨到年尾咧，通常都會騰翻啲出嚟。咁如果你問我，我係睇到明年咧係跌嘅。咁再有一樣嘢就係，而家特朗普嗰個 tariff 分分鐘呢個高等法院係會判決嘅，仲有幾日就應該係我聽講好似11月幾嘅，咁咧就會宣布係唔可以用呢個 tariff 去咁樣，憲法又唔理，冚唪唥。Donald Trump今年咧直頭咧佢唔理所有嘅 regulation 咩憲法，總之做咗先啊！佢而家係咁啦，做咗犯法咩？就算係犯法，我用行政指令啊，你吹咩？佢而家係已經放晒撇噶啦，佢中意要做就做，可能後邊佢係同啲大戶做緊事又好，乜都好，呢個我哋冇證據，我哋唔講啦。咁但係問題佢做嘢就係乜嘢都唔理啦，連 Federal Court 出嚟講嘅嘢佢都唔理。如果今次真係高等法院都判佢成個 tariff 唔掂，咁個 10% 咧係全球嗰個 tariff 咧就要回水噶啦。咁所以你最近咧係瘋狂咁樣呢樣又加，係個別性嘅，因為呢一樣似乎係可以做嘅喺個法律上面。咁但係嗰個 10% 嗰個咧就要全部取消啦，取消咧仲要回水啊，呢樣嗰樣啦。咁如果呢樣嘢一嚟到咧，股市咪又跌咯。所以咧而家 pros 又有 cons 又有，對於個股市，所以係非常之難回答你。如果回答到俾你嗰個咧，都係睇下講唔講得中啦，咁樣啦，好多都係咁樣噶嘛，係咪先？係啊，其實而家佢講緊係短線咧，其實咧係比較短線咧係比較難睇得到嗰個預測嘅，就係講緊阿鮑威爾啱啱喺今個星期嗰個減息咧，就已經令到嗰個股市迅速回調，道瓊斯啦、標普、納斯達啦3個啦，佢哋本身咧都創緊歷史新高嘅。咁咧直至阿鮑威爾咧一話咧減息啊0.25啊，跟住咧就話12月1號停嗰個 QT 嗰刻咧，咁啊市場即刻咧就由升轉跌啦。你睇翻嗰個納斯達咧，其實都係由呢個 Nvidia 咧同蘋果咧拉住上嘅。Nvidia 咧就枕住創新高啦，咁咧就即係創歷史新高啊。
突破咗呢個200蚊美金，淨高到咧去到212美金，跟住之後先回調去到翻收嗰陣時咧，都差唔多係205啊207咁樣樣嘅。佢係全球咧第一間咧突破5萬億美金市值嘅公司啊！咁咧蘋果咧都跟住去嘅，蘋果咧就啱啱咧突破咗呢個嘅4萬億美金嗰個嘅市值嘅，係繼呢個 Nvidia 微軟之後第三間咧突破咗4萬億嘅企業嚟嘅。我睇嗰個讀者咧，佢最主要係問嗰個美股嘅納指啊。咁如果係咁咧，都要好留意Nvidia、蘋果啊呢啲咁嘅股價喎，呢個納指嘅板塊。因為我哋做交易係好多樣嘢唔會係監粗嚟嘅，除非你可以做事，可以係有好多子彈啦。過去呢個零禮拜咧，其實差唔多日日都係升嘅，就算跌一啲，又會抽翻上去收市。咁咧好明顯咧係有人托市啦。咁呢個有人其實咧，我覺得就係嗰個 Treasury 嘅，係同嗰啲大銀行 JP Morgan 啊、Goldman Sachs 啊、Citibank 啊、Wells Fargo 啊，冚唪唥咧喺度做緊個市上去嘅。咁咧大家都見到 JP Morgan 最近咧都投資咗唔知成1萬億出嚟咧，係搞呢啲咁嘅嘢嘅，個個都咁啊，差唔多而家係夾埋一齊做嘢噶啦。一喐就喐，而且咧係主要喐納斯達嘅股份啊，嘅 Magnificent Seven 全部係喺納斯達嗰度啊嘛。咁而且咧呢幾個指數咧，想真係大手去控制咧，唔係咁難嘅。睇下你個時勢啱唔啱，同埋咧唱出去嘅嘢有冇人聽。譬如成日唱住會減息，或者成日唱住一樣嘢。而家Donald Trump 係好緊張，要啲人投資落去AI 同埋乜嘢，咁所以咧其實由頭至尾到而家好少，從來我都好似未見過係利用個道指嚟到炒嘅，個個都係用納斯達，因為有物而發啊嘛。咁而家亦都係啦。咁如果成個美國政府而家都係好緊張嗰個 AI 同埋半導體，而無獨有偶，中國都係。中國啱啱完咗嗰個15.5咧，亦都係喺嗰個經濟上邊、個金融上邊係會突出咗呢個 AI 同埋半導體，即係兩個而家爭噶啦，可以話係。咁啊，各出奇謀噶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美國會唔會輸俾中國咧？大家都唔知啊，係咪先？咁但係有咁個機會，我哋好多時咧睇中國嘅消息咧，就千祈唔好睇西方，尤其是係嚟自美國 Donald Trump 嗰邊嘅，佢全部都係抹黑嘅。OK， 全部都係你好嘅，佢就唔講，側側膊；唔好嘅咧就柴到你暈咁滯嘅。咁所以咧，我好似今日先至同一個人傾開。佢都話美國贏緊噶啦，呢樣嗰樣啊，咁我梗係唔啱聽啦。但係我冇駁佢哋，因為大家個人有個人嘅睇法。先幾日有人問 Jerome Powell 12月會唔會減息啊？咁即係講到係好似一定噶啦。我只係問下你會唔會啫？咁但係佢嗰句說話，如果佢答會或者唔會，係好易啫嘛，啱唔啱啊？佢可以話係會。可以話唔會，但係嗰句話竟然係有埋形容詞嘅 ，is far from foregone condition。OK， 咁啊，即係 far from， 即係離遠你哋嘅想法，或者係你哋先入為主嘅想法係離得好遠。咁呢個說話冇人。我唔敢話啲人唔識解，但係咧，如果你係真真正正研究佢每一個字講嘅嘢，佢呢句說話咧，真係可圈可點咯。佢個心目中喺現時，而家又睇唔到啲數據，而家停擺嘛，政府係咪先？即係喺呢個咁嘅時候，我就覺得係 far from 一個 foregone 嘅 conclusion， 即係 conclusion， 因為你哋咧已經 conclude 咗，好似減緊咁啦。12月，我而家就係 far from。呢一個咁嘅 foregone 嘅 conclusion， 咁佢如果形容得咁緊要嘅，咁即係佢嘅諗法係喺咁緊要嘅上面啦，係咪先？市場嘅嘢咧就係好多人走向一邊嘅時候，
個市就走去我邊噶啦。好多 follow the trend，升開就升，跌開又跌噶啦。喺咁嘅情況底下，而且有好多散戶係都係做緊嘢嘅但係佢而家講 far from foregone conclusion， 佢跟住提通脹啦，即係佢擔心個通脹而家喺3% 之上，啱啱喺正嗰度，距離2% 係仲爭成個 percentage 好大嘅。咁我覺得咧，佢分分鐘咧就係利用呢一點今次講嘅嘢咧，喺12月咧就攞出嚟打擊特朗普。而家呢兩個咧已經係打到白熱化，如果唔係都唔會喺今次聯儲局嘅議息係竟然有一兜友仔Jeffrey Schmidt 出嚟，呢個肯定係喺 Jerome Powell 嗰邊嘅，就話想維持利率不變。咁起碼都有一個咁嘅人彈出嚟，咁你咧啲媒體就會講啦。咁即係話原來仲有人覺得係唔應該減息喎，咁樣。咁咧呢肯定而家咧係鬥到咁樣噶啦，係白熱化噶啦 ，OK？ 因為咧鮑威爾都唔使理咁多啦，5月我都唔做啦，咁所以咧佢已經係豁出去噶啦，講嘢係開始。我係睇個股市會從現時嘅 overbought 之上咧會跌落嚟，無論你點樣去推行倡導行嗰個 AI 會點樣，因為仲有一樣喎，我一路我都講。AI 唔係話你擺咗錢落去你就一定贏嘅喎，係 AI 係一樣嘢，係擺咗好多錢落去都會輸嘅喎。你搞出嚟嘅嘢係唔掂嘅喎，咁又要抌咗佢，又要再研究過，係非常之昂貴嘅一樣嘢嚟㗎。OK， 唔係話好似你話我想做就做到嘅 ，no，AI 係經過好多嘅試驗出嚟。好多人力物力先至可以做到出嚟嘅，唔係咁簡單嘅。OK， 咁所以咧，我覺得美國雖然爸爸聲又話我擺咁多錢，我又同你夾埋一齊，我又政府又買 10% Intel， 係都係特別唱出嚟做起個市嘅。咁我睇下你仲有乜嘢可以唱？已經唱到唱晒咁滯啦。咁而且個個超買啦，已經係咪先？咁你始終超買。就一定會有調整，咁啊睇下幾時嘅啫。咁啊炒美股啊小心啲咯，尤其是短線嘅，因為你12月10號咧美國仲有議息，咁唔知佢會唔會連續第3次減息啦？到時定係唔減啦？冇錯。咁啊小心啲，短線睇住啦。因為而家你冇數據睇啊嘛，佢而家停擺啊嘛，咁一出嚟原來咁咪大鑊咯！呢個係人都估唔到嘅，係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呢個美股炒。即係其實好多人操控嘅呢啲嘢係咪先啦？仲有即係你頭先講開呢個 JP Morgan 咧，我啱啱諗起咧，其實 JP Morgan 最近佢都好忙嘅喎，點解咧？你有冇印象咧？最近咧就呢個阿根廷嗰個披索啊，呢個 JP Morgan 同埋花旗咧就好活躍喺呢個阿根廷嘅外匯市場喎，就幫美國咧托住個市咧，唔好等佢披索咧下滑咧。如果唔係人哋嗰個阿米萊咧點樣算得中咧？係咪？係，好鬼死忙喎 JP Morgan 近落。唉，係咁噶啦，呢個市而家呢個市已經同以前嘅市完全唔同，自從呢個係一個係。Exactly， 我成日都講，一路過去呢幾個月都係跟住 Donald Trump 嘅舞步而跳。OK，嗱，咁我哋今日咧就解答咗啲嘅讀者關於美股納指嘅問題啦。我哋係咪都其實唔係答得好具體啊？但係我哋都答唔到更具體喎，因為實在咧呢個市場變化萬千咧，每日都有唔同嘅消息出嚟。你又唔可以講話我講嘅嘢唔具體，而係。有個 Donald Trump 喺度，佢叫做 Taco， 佢係令到個市係唔具體，變化萬千。而家係講緊，我只係講翻出嚟，係每日都變啊，而唔具體。Alright，咁我哋今日咧就解答觀眾嘅問題咧，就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啦，係咁啦，拜拜，拜拜，拜拜。